我揸夜更的士嘅，但係每晚最後一程都會留俾最特別嘅客人。有咩幫到你？請你幫我將呢啲信交俾我嘅仔。點解你自己唔去揾佢？攞20蚊嚟去跳茶舞，啲錢要留俾阿仔交學費。交乜抌嘢啊？問你攞親錢就啱啲做。唔准打馬！死撚開！你走啊！唔好理呢個衰老豆！睇你哋幾時餓死？你希望佢原諒你？我只係希望佢俾個機會我認錯。你太太呢？佢早走過我，見佢唔到。好多時唔係後悔就可以補救。你係文哥？係啊，呢位，呢啲係你爸爸嘅遺物，放低啦，你唔睇下？呢度有好多，我一封都冇睇過。你中意嘅攞去。何必呢？佢始終係你老豆。我幾歲大佢就走咗，我對佢冇感情，留低啲信只係提醒我自己，朝早個負責任嘅男人，千祈唔好學佢。因果唔係所有嘢都可以化解㗎，係我嘅業報。或者你嘅使命就係令佢成為負責任嘅男人呢？又係咁。仲有幾多封對唔住啊？